歡迎大家收睇 Superfans 係啦。今年係2026年3月啊，第2個禮拜係啦。今日11號返香港。跟住咧就主力教個朋友仔滑雪係啦，咁就所以冇去啲大滑雪場，喺翻小樽嗰幾個細滑雪場教佢玩。咁啊，佢第一日就企到你識滑啦。咁就今朝佢走咗先係啦，我就行隻街係啦。今年係啦，平時就見阿 Man 喺拍 YouTube 話有啲 fans 見到佢啦，係啦。咁我今次嚟呢個 trip 都見到有人認得出我喎，係啦，都。跟住佢就話：喂，你好耐冇拍片喎！咁啊 update 翻條片俾大家啦，係啦，咁就今年3月嚟啦，咁其實4月份都會再嚟嘅。4月份就春滑，4月份可能再拍條長啲嘅片俾大家睇啦。咁啊，早幾日同個 friend 就去小樽，咁啊小樽幾個附近細滑雪場。唔記得原來天九山想帶佢去天九山，原來3月份嘅天九山咧係淨係開假日嘅，睇漏咗。咁啊焗住去蕉里村啦，同埋有一日去咗 ONS 咯，咁就喺前咸嗰個火車站 JR 站。咁大家記得留意啦，佢 ONS 嗰個巴士咧，我之前拍片有講啦，喺市區啊、首道啊都有車去 ONS 滑雪場。佢今年改咗啦，佢我諗嚟緊佢都會改噶啦。佢淨係喺前咸嗰個 JR 站，咁佢就不停咁樣塞土咁嘅形式去接啲乘客嘅。咁所以嚟講，基本上你嘅 JR 道咧，其實佢架小巴就喺出邊噶啦，係啦。咁就留意翻3月份嘅滑雪場一定係少人噶啦。第一日去喺蕉里村啦，咁就都多人嘅。咁但係多人得嚟，其實都好 free 咁啊，好好玩係啦。咁所以其實大家都可以考慮下3月份嚟咯。3月第一個禮拜、第二個禮拜 OK 嘅。你見到而家市區都咁多雪咁所以嚟講滑雪場都 OK 嘅，唔係話真係好冰面，因為啱啱今個禮拜又落咗幾次雪，咁都唔錯。而家行緊去 Sport Depot， 咁就睇下有冇嘢減價啦，有冇嘢買啦，係啦。成日大家如果有睇開阿 Man 嘅片都毒害你哋唔少啦，係啊。咁又介紹咗好嘅平嘢啦。咁基本上北海道如果3月份，其實2月尾開始清貨㗎啦，所以其實如果要買平嘢咧，最好其實喺2月尾嗰之前嚟嘅。3月份咧，我有一次嚟講都唔係好多嘢剩翻。咁今次特登過去睇下有冇嘢剩翻。呢間鋪啲位調過晒，係啊，直情前後咁調過晒嘅。睇下有咩剩翻先。ski 板就例牌減價啦，係啦。咁呢啲係咯，唔太識 ski 啦，8折、7折。ski boot 都有減價啦，3折。有啲7折 sorry 啊，有啲6折，有啲 DC 6折 ，Quicksilver 7折，North Face 8折，5萬yen 8折，係啦，咁扣埋稅就45000 8折咯，係啦，都 OK 啊。件686 OK 喎，6折喎，686啦，6折係啦，咁就37000 yen 6折啊 ，OK 啊，新手呢啲啱使啦，6折咗6000幾 yen。Spoon 啊，日本牌子嚟嘅 ，Union 班頂歐茶。34000幾 yen 喎 ，OK 喎。輝普咯，係啊，歐茶真係好輕。Force 咯，好少少又係咯，係啊。Force 就重啲，如果對比嚟講咧，我就覺得我中意歐茶，係啊，輕身啲。今年 Strata 就呢幾款色啦，係啦，都齊色齊款喎，齊色齊貨齊 size 喎。呢段時間嚟買應該 OK 喎，8折咗34000，再扣埋稅，係啦，
打多個9折 ，OK 啊！突然發覺我嗰個上季式，啱 size 你就發達啦，平大約5000 yen 啊，29,900啊！上季款嘅顏色 Strata 都有啊，係啊，唔介意上季款嘅顏色，平5000 yen。呢個時間嚟都多款多色多 size 喎，佢可能未收埋啲貨喎。之前有一年嚟過3月，都係3月中度，佢已經開始收晒啲貨啦。boot 啦，係啦，都多，係啦，8折，有啲7、5折。呢啲7折 ，K2 依款就半價咯，BOA 款，咦 Y 依款 OK 喎，4折啊，係啊，冇講錯啦，60% off 啊 ，BOA，不過好似女仔 size， 唔知有冇其他 size 啦 ，K2。呢隻半價應該男仔 size 啦，呢啲係啦，咁再扣埋稅，扣多3000 yen 到咁即係1000蚊到一對咯 ，OK 啊 ，BOA。嗱，呢啲日本本地牌子13000 yen 再扣埋稅即係再減多千幾 yen 係啊，咁咪即係500零蚊一對 binding， 想點啊？呢隻我都有見過嘅，咩 Kissmart 日本品牌係啦，咁摸上手都實正喎，即係你唔講摸上手，以為真係有啲 Union 嗰啲 binding 嗰啲實正大家可以留意下呢隻牌子版啦，係啦，咁呢啲特價嘢2點即係連埋 binding 連埋 binding 再3000各印係啦，4萬 yen 2件嘢 binding 加塊板。剩一塊板就31,900，好少少呢塊 Y 咯，係啦，呢塊 Y 就正版啦，係啦，4萬yen Capita 啦，我嘅摯愛啦，係啊，女仔版啦 Birds of Feather， 減咗價，而家7萬yen。大家離北海道咧，留意咧，如果你去啲舊嘅滑雪場咧，佢繼續用紙嘅 pass 嘅。呢啲咁嘅銀包袋或者啲手臂呢啲袋咧，係記得要買嘅。朝利村係咁啦，安齊咁啦，係啦，咁應該天九山都應該嚟嘅，都係用呢啲嘅咁就所以留意，如果你小張個記錄細滑雪場咧，記得買呢啲嘅袋，係啦，袋住個 pass。如果唔係你一張紙咧，成日喺個袋度揞出揞入咧，整到濕晒咧，同埋好容易唔見個 pass。好，男仔版沙勒文6折啦 ，Cat 就8折，呢塊沙勒文嚟嘅都係 special price 原價，哇！成仲未冇折啊，成差唔多5000蚊啊，好嘢啊 ！Y 呢塊7折，呢塊 Y 幾型喎，係啦，55,000 yen。不過2425款係啦，應該要睇啲戲肉啦 ，Capita 啦，睇下平唔平啦，8折係啦。呢塊 DOA 啦，最出名嘅 Capita。呢塊平1萬 yen 嘅係啦，呢塊就 Outer Space Living 係啦，原價8萬幾，8折6萬幾 yen， 再扣埋稅，扣多7000 yen。咁即係都唔使6萬yen咯 ，OK 啊！都多喎，係啊！之前嚟睇剩翻1、2塊喎，今次都即係當然你睇下長度啦，咁都多 Capita 剩翻喎，唔係買晒喎。呢塊 Pathfinder 係啦，5萬yen。減埋稅再減多5000 yen，45000 yen。
哦，原來全部嘢都有折嘅，個牌冇寫折咧，其實就係跟呢度啦。總之你執到4件咧就8折啦。即係譬如啲打拳手套佢都，呢個都減價，8折咯，係啦，10824。孤單的 Burton 剩翻幾樣嘢，3塊板喺度，咁佢冇 label 就即係跟翻出邊嗰個8折啦。Goggle 就冇剩翻啲乜嘢啦，都係啲普通牌子。賣剩借嘅 price tag 係啦，呢個可能俾人試得多啦，清貨價16000，唔介意嘅就真係非常之抵啦。個面又花咗，係啦。好，呢個就係剩翻嘅 Oddly 啦。你睇到啲貨啦，係啦，所以你要買齊貨咧，就一定唔係呢個時間嚟噶啦，係啦。咁啊8折咯，咁啊賣下廣告啦。當然佢8折咗，我嘅價錢一定仲平過佢8折啦，係啦。有興趣嘅去我 eShop 睇睇。呢個 Line Miner 啦，係啦。Line Miner 就21000 yen 減埋稅，即係19000啦，係啦。咁我而家有啲清緊貨賣緊700幾蚊啫，係啦，又賣下廣告。Flight Tracker 啦，剩翻一副 Flight Tracker 喺度，呢副金色嘅 Flight Deck 係啦，8折咗27000。啲小朋友鏡啦，係啦，3-4000 yen 一副，係啦。買俾小朋友買好少少啦，買啲有牌子嗰啲啦。如果唔係佢出晒武器，佢自己佢話好難玩嘅小朋友。好，行完出嚟啦，咁好快帶大家行咗個圈啦，係啦。咁如果想買啲嘢嘅話，3月頭嚟都 OK 嘅，仲有啲嘢揀剩嘅。我諗佢過埋今個禮拜啲嘢都應該執翻晒㗎啦，係啦。所以就如果要買嘅話咧，就點都要係3月第2個禮拜之前嚟買嘢啦。咁如果啱上個禮拜6喺機場撞到個朋友仔，下低留個言啦，係等我知道係你啦，係啦。咁就歡迎收睇 Superfans 啦，咁可以subscribe 我個 YouTube channel 啦，會介紹好多唔同嘅滑雪嘅產品或者係雪場資料啦，亦都可以 like 我個 Facebook 啦 ，Superfans 啦 ，IG 都係 Superfans。另外我哋呢個 website 就係 superfans.com， 就會有齊晒所有我喺美國翻嚟嘅貨啦，咁鏡啊、頭盔啊、有啲衫啊我都有嘅。咁就早2年就喺蝦皮度開埋啦。咁如果你係台灣、新加坡或者馬來西亞朋友，都喺上面睇睇我哋產品嘅。多謝晒。